好啦，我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喺曼谷咧就將我呢架電單車揸到去呢一個嘅泰國南部嘅 Krabi 嗰度嘅。咁上邊已經有我個 backpack 啦，咁後邊亦都有我其他唔同嘅行李。其他人做嘅嘢我就做俾你睇，咁大家一定要留意落去。好啦，咁咧，我而家咧就去到呢個 Phetchaburi 嘅Big C 啦。咁其實就睇翻我 Google Map 咧，如果 Google Map 佢講嗰個嘅時間咧，咁大概就2個半鐘啦。咁我出發嘅時候咧，其實就係9點20分嘅，而家咧就係12點30分啦。我本身就都想再去遠啲先嘅，咁但係因為其實而家都12點幾啦，咁個太陽咧其實就真係超曬嘅，即係如果你話你而家喺中午嘅時間去揸電單車嘅話咧，其實真係非常之辛苦。咁而且咧，我嗰個手機咧，我個 iPhone 14咧。咁其實就已經係用晒所有電㗎啦。我唔知係咪因為個天氣太熱咧，咁令到佢個電池嘅消耗就消得快啦。因為我就用去做嗰個嘅 Google Map 個 GPS 嘅，咁所以就而家就必須要揾個地方坐低。咁我而家就先食嘢先。咁其實就OK 嘅，我覺得就 KFC 就啲嘢食呢度149咧，咁有包有薯條，有雞腿，咁另外仲有雞。咁所以咧OK 嘅，冇問題嘅，係夠飽嘅。好啦，我而家咧就係呢個七岩海灘啦。咁啊，大家都睇到啦，後邊咧其實都一望無際嘅，咁啊真係非常之舒服。因為我都唔係第一次過嚟噶啦，咁只不過咧今次咧就要再去下一個目的地之前咧，咁都想過嚟吹下海風。咁大家可以望下呢邊啦。咁其實咧佢呢邊咧可以望到過去咧，咁其實都係真係可以去到好遠、好遠、好遠嘅。咁所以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啦。咁因為呢一邊咧其實係你好少咧就會見到有外國嘅遊客嘅，因為佢呢邊咧真係好 local， 咁唔似得你話即係過去芭提雅咁樣。咁嗱，我去到芭提雅就全部都係啲外籍遊客，咁飲酒啦，咁啊同埋揾小姐啦。咁但係呢一邊嘅海咧，咁其實就同嗰邊咧就完全唔同，咁所以咧個感覺咧就非常非常之舒服嘅。咁淨係喺度坐都其實都已經夠噶啦嚇，因為啲海風就好舒服。如果你真係中意喺海邊嗰種寧靜嘅，就唔係話真係要好似芭提雅嗰種嘅咁多姿多彩嘅，其實呢一個海灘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咁我而家坐夠咗啦，其實因為我而家坐咗都半個鐘噶啦。咁因為頭先要影下相，帶下啲片上去嗰啲 social media 度。咁我而家要再去下一個目的地啦。今次咧就唔喺度留耐啦，係嘛？如果想睇到多啲七岩嘅片段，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嘅，係我可以擺條 link 喺度，咁大家睇到啊。咁我而家走啦，拜拜。先淨係得啲汽水飲啦，完全係冇真係一啲真正嘅水分。而家5點鐘啦，頭先吹咗一陣海風，我都要買翻啲水飲。呢啲就係消暑解渴。ขอบคุณครับ ขอบคุณค่ะกันหน้าเชิญใหม่นะคะลูกค้าคะลูกค้าครับลูกค้าคะกล้องเดี๋ยวผมเอาไปถ่ายคุณออมอ่ะ คุณอุ๋มเหรอคะคุณอุ๋มเขาอยู่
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已經開始灑水噶啦。咁啊因為我 set 咗個時間咧，每一段灑水嘅時間咧，咁其實都有7分鐘嘅。咁所以就我相信咧就非常之足夠。如果我呢段時間咧我唔喺屋企嘅話咧，咁其實都呢一度咧，咁其實佢都會自己咧去幫我去灑水啦。咁呢啲植物咧就完全唔需要擔心佢會因為太陽暴曬，啲水會乾晒啦。咁或者真係完全冇人去做灌溉嘅時候咧，就搞唔掂。咁所以就而家可以完全非常之放心。其實今次嘅旅程呢，我就真係比較貪心，我帶咗好多嘢啦。咁有太陽能板啦，有大型嘅充電啦，咁另外亦都有唔同嘅露營嘅裝備啦，露營用嘅床啦、凳啦，同埋呢一個帳幕，以至到潛水嘅微鏡呢，我亦都有帶埋去嘅。當然要成事嘅話，其實就唔係問題啦。咁不過就如果去一個咁長嘅 trip，我 total 咧就去咗2個禮拜。後來我發覺實在太多嘢啦。而 Google Map 上面所顯示咧3個幾鐘嘅車程咧，咁其實到最後我應該係揸咗5個鐘左右。而入油嘅話咧，咁就每1個鐘入1次左右啦。咁每一次咧就大概係3公升至到4公升左右嘅。